係各位朋友，我而家又繼續講一啲9000萬中共黨員啊、共產黨人啊嗰啲邪惡、卑劣邪惡嘅呢啲咁嘅事實，非常之邪惡啊！咁呢件事咧啊，就係講翻幾十年前啦。即係1970幾年嗰個時代咧，我喺勞改場所發生嘅一件事，係證明佢共產黨人係非常之邪惡嘅。咁喺呢個勞改場嘅時候咧，咁我係主要係種茶啊。咁因為我嘅努力咧，喺幾年裏邊咧。就掌握了種茶的技術，以及帶領了一班人去所謂叫包乾，即是包了有幾十畝的茶去負責去種植收成，結果我們的產量都比較高，質量又好，所以我是受到那些幹部的表揚的。他們呢經常在開嗰啲生產會議研究啲點樣種植生產嗰啲嗰啲會上咧，都叫我參加。呢個第一。第二件事咧，佢因為勞改場裏邊咧有少數咧嗰啲頑固分子，所謂頑固分子咧，就係佢哋都係年輕人，佢哋所謂犯罪咧。就是因為在文化大革命的時候武鬥啊，武鬥呢有兩派人，一派是紅旗派嘛，一派是地種派嘛，一派是劉少奇的，一派是毛澤東江青的嘛，他們兩方面呢都在那裡武鬥在那裡打的。那到後來呢，江青那派贏了，贏了之後就將人家劉少奇那派呢就打倒了，打低了。咁嗰啲參加武鬥嗰啲學生嗰啲年輕人咧，就俾人秋後算帳，就拉咗佢哋咧，話佢哋係殺人犯啊，又點點點嚇。咁真係有啲係殺過人嘅喎，但係佢呢個殺人係當時係掛住紅旗嘅喎嚇，扯住支紅旗去武鬥噶嘛，造反派嚟噶嘛，係咪？咁大家都知啦，文化大革命嗰啲武鬥就知啦，係咪？咁佢哋。輸了這一派的人呢，就被人家捉起上來秋後算帳，就判了他們去勞改了，是吧？10年20年這樣判勞改。那這裡有一班年輕人，他當時就是這樣情況被判勞改的，所以他們心裡面是很不服的，因為他們是搞革命的造反派的，為什麼現在要拉他們勞改啊？所以他們就很不聽話，不肯開工，不肯做事，多數都是20多歲的年輕仔，20多歲的年輕仔。咁咧，政府啊真係冇符嘅喎，但係咧又唔能夠隨便攞佢去殺嘅喎，係咪？咁啊只有咧運佢去坐格仔啦，係咪？制佢啲米飯啦，係咪？減少佢啲糧食啦。但係咁都唔係辦法㗎，因為啲後生仔個個嚟咁搞，咁啊邊個做嘢啊？係咪？佢要做嘢㗎嘛，勞改場要。要生產的嘛，所以呢那些幹部呢即都沒有辦法對他們。後來這個幹部呢就看到我呢，因為我有功夫，我會得打交有功夫我曾經打過兩次交在勞改場，我都是所謂說打抱不平專打惡人的，我打交是打傷那些惡人所以政府知道我，所以他就叫我呢組織一個隊，專門是收拾那些不聽話的後生仔，不怕死的那些你說拉個槍斃，他就槍斃了，槍斃我了真是沒收喎，是不是？叫我呢就將這班人帶起上來，叫我管他們。我說 OK 啦，看到這班後生仔這樣搞法都不是好的，這樣是不是？死在勞改場真的不是挺好的。我就勸他們呢，說你保住條命，第日出去不憂沒世界的，
第日出去仲大把嘢做噶，大把前途噶，你何必喺度啊？即係同佢嗰啲共產黨鬥氣啫，係嘛？即係我就咁解釋俾你知。咁佢好啦好啦，阿老康我跟你。咁佢因為佢哋知道我係打交係好叻，即係話喺落嗰場打交打過兩次嘛。咁佢所以啦，啊咁我哋聽你嘅咁。好啦，咁我帶咗呢班人做嘢之後咧，我就同呢個幹部就講清楚啦。我話嗱，我哋每日做幾多嘢，完成任務。而且我保證每年一定會超額的，一定點點嘅。但是呢我哋完成咗之後我哋有時休息啊，我教下佢哋做下氣功啊，打太極啊，即係放鬆一下 ，gentle 啲，即係唔好咁粗暴咁樣。咁呢啲係我嘅方法喎。如果唔係佢唔聽我講嘅噃咁。咁啲幹部話得啦，你完成曬任務啊，一日該做幾多嘢你做曬，你嚟休息你咪打太極咪打太極咯，做氣功咪做氣功咯。總之你唔好周圍走得噶啦，咁係咪？即係你唔好逃跑得噶啦嘛，係咪？乖乖地咁樣圍一個圈咁坐埋一齊咁冇問題噶。佢話係咪？咁啊好啦，咁我咪按照呢個方式就帶咗呢班人做咯。咁啊做咗一年半載之後咧，我哋做得好好喎。咁另外後屘咧，我哋嗰個中隊長咧就換咗一個，以前個中隊長好好嘅，後屘就換咗第二個中隊長嚟。咁第二個中隊長咧，佢本嚟係種水稻嘅，佢唔係種茶嘅，佢唔係好了解嗰啲茶嗰啲生產。但係佢喺開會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指手畫腳咁提出一啲意見。咁我又提出我嘅意見，應該點樣種茶？咁好多時我啲意見同佢意見係唔同嘅吧。因為佢唔係專科種茶啊嘛，佢係種水稻噶嘛，我專科種茶啊嘛，咁所以佢好唔高興嘅有時。咁但係嗰啲方式方法做出嚟之後咧，我嗰啲咧就基本上係100%係對嘅，佢嗰啲有時係唔對嘅喎，即係唔啱噶嘛。你種水稻同種茶係唔啱噶嘛，水稻係水田嚟噶嘛，茶係山上噶嘛，半山噶嘛，旱地嚟噶嘛，咁啊，所以佢又好嬲我嘅。咁佢知道我咧。啊！嗰班人咧，嗰日嘅任務生產任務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坐喺度咧，大家喺度傾偈啊，練氣功啊，又講太極啊。有時我就教佢哋點樣自衛術噶嘛，即係意思即係話，我哋出手咧就唔應該先出手嘅，啊！人哋打你，你先好還手，咁樣咧就可以訓練到佢哋唔會隨便咁去打交咯，打人啊嘛。因為我教嗰啲招數都唔係話先出手打人嘅，係人哋打佢先至還手嘅。係咪？咁我呢個係一個方法之一，即係要制服嗰啲中意打交嘅人，要教服佢，要降服佢，等佢信服我噶嘛。咁我有我方法啊嘛，控制佢哋。咁但係呢個中隊長新嘅中隊長就唔高興啦，話我要繼續做嘢，唔能夠咁樣咁啲呢啲。咁嗰晚咧，差唔多我哋每個晚上要學習噶噃，即係話食完飯之後你要坐喺度學習兩個鐘。咁啊喺學習嘅時候咧，佢就叫咗我出去辦公室，即係監倉出邊有個房仔一個辦公室。咁啊叫辦公室咧，咁就喺度鬧我啦，話我咁樣唔啱咁咯喎。咁我話呢啲你哋隊部已經批准咗嘅喎，同意咗我咁做嘅喎，咁我就唔睬佢。咁佢就講到好火滾啦，想喐手打我又唔敢噃，係咪？佢知道我又要功夫嘛，咁佢就喺出邊打個電話叫出邊守衞嗰度叫咗兩個。嗰啲兵啊，嗰堆步槍上面咧係上咗刺刀噶，兩個兵入嚟睇住我，咁然後佢就放膽鬧我走埋嚟刮我啦，係咪一巴二巴咁升落打落我頭度？咁我知道死啦！呢次佢有兩個衛兵揸住兩支槍啊，有刺刀嘅喎喺旁邊喎，咁我就翹住兩個手，盤住個腳，坐喺張即係辦公室有張長凳嘅開會噶嘛，我盤喺個長凳嗰度唔喐，任佢打。咁佢打多兩下都覺得唔係幾好意思噶嘛，因為有兩個兵喺度睇住佢打人啊嘛，我都冇還手佢打我喎，係咪？咁佢嘅用法咧，我諗佢非常陰毒啦。可能佢就交代咗呢兩個士兵，如果我一用手咧，佢就兩個士兵就會我要還手啊，擋佢或者點嘅時候喐手咧，佢就會叫嗰兩個士兵咧用個刺刀咧懟我噶啦。所以佢呢個共產黨呢個咁嘅幹部咧，非常之陰毒。非常之陰毒啊，卑鄙啊，無恥啊，自己一個人啊喺度鬧我咧，驚死啊！
怕我還手，他打我嘛，他怕我還手，那就叫個士兵找些刺刀來對實我，他哪有來打我。所以我說這件事呢，雖然是沒有什麼嚴重，因為他打我的時候呢，到差不多呢個時間夠了，那另外一個隊長呢就走來接他班的嘛，是吧？接他班的隊長進來看到的嘛，那就知道有麻煩，就叫他兩個兵呢走，那然後就叫我走。那事後他們兩個怎麼談我不知道啦，反正呢這個隊長看到那樣不對路，這樣是吧，捉住這個監犯在這裡對著他來罵，這樣打不對，是吧？他這個隊長又知道我是做得很好的嘛，我做生產，我帶隊帶得很好的嘛，幫他們管那些所謂那些不聽話的犯人，我幫他們管的嘛，那為什麼要這樣打我呢，要這樣罵我呢？所以事後呢，那這個隊長沒多久呢，中隊長又調走了，就又換過另一個隊長來了。我知道他們自己共產黨裏面自己開過會，即是知道不是幾妥啊，這樣對我，是吧？所以我通過這件事呢，我就知道這共產黨人啊，哇，真的這麼卑鄙的，這麼陰險毒辣的，是吧？他想借些口來對死我，玩刺刀，是吧？因為我不聽他說嘛，我們一個中隊呢，他中隊長是最大的嘛，最有權的嘛，中隊下面就是分隊嘛，這個分隊長就很了解我的嘛，但是中隊長就經常會換的，一年半載兩年又換一個新的中隊長，所以有些事情他不是很了解的，但是分隊長就沒有換的，不換的，跟了我整十年都是一個隊長，所以他很了解我。我這件事就今天就講到這裡，指出那些除了貪污腐敗之外，還有非常陰險毒辣共產黨人，所以我認為9000萬共產黨人啊，一齊制裁，全部要制裁，是啱嘅，絕對啱嘅。9000萬嘅共產黨人都要制裁佢。